腸仔嘅香草嘅油香啊！驚喜喎，97座呢一個嘅石燈籠，綠蔭裏草坡上，哇，好正啊！大家好，我係團長 Joey，多謝你又嚟探我啦！離開非常之慢節奏嘅宮崎市，我就翻到嚟福岡啦。我而家咧就身處喺博多車站，因為喺我翻香港之前咧，我自己會再留多幾日嘅，揾下啲好嘢食俾大家，我自己咧又去探索一下。我已經為我呢一個快閃福岡3日2夜嘅行程 save 低咗好多餐廳。今一集咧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元素啊，就係福岡嘅 Aso 揾我去玩，佢哋咧係一棟成棟樓都係娛樂設施嘅，好多啲日本年青人中意玩嘅嘢。去之前咧，我哋填飽個肚先啦。我哋嚟個公園小野餐。本身我諗住坐低食嘅，入去咧我諗大概排咗10分鐘咧就可以買到包啦。但係原來你買完之後咧，你要坐嘅話，要再等多唔知幾耐。咁我就 take away，然後咧就睇到附近咧行2分鐘就有一個公園仔，咁咧就叫人參公園啊。啱啦，嚟一個公園小野餐。我今次揀嘅所有餐廳咧，全部都係我睇一啲日本人嘅推介，即係睇書啊，睇嗰啲網站啊。咁啊，但係呢一個咧，我一去到嘅時候，我諗就即係已經蔓延咗出去啦。我聽到有香港人，有台灣人，亦都有大量嘅日本人。我入到去，我明白呢一個係真係熱愛麵包人士嘅天堂啊！真係鹹嘅包一大堆，我本身諗住買一個嘅啫。最後唔小心買咗4個，夾完一個又夾一個，夾咗個鹹嘅，又夾個甜嘅，夾完個甜嘅，又覺得呢一個可以打包翻去。門口咧就喺度燒呢一個腸仔，哇！嗰個香味啊，我都忍唔住嗌咗一個啊！佢呢個包咧好似係400幾yen， 500yen左右啦，20幾蚊一個包，但係佢條腸啊，真係我哋平時食。即係超市買都要10幾蚊一條嗰種香草嘅腸，咁佢又驚你淨係食嗰個腸油油地，就加咗少少蔬菜，只識呢一個椰菜。佢嘅包係好鬆軟出嚟，佢嘅皮咧係硬淨嘅，但係佢嘅包入邊咧係好鬆軟，吸晒嗰個腸仔嘅香草嘅油香啊！周圍有好多雀仔望住我，虎視眈眈啊！我咧就買4個呢個腸仔包啦，跟住呢一個咧係我第2個寵兒，試下呢一個 cream cheese 加開心果佢就叫啦，食啦，佢食啦，哇 cream cheese 冇得輸，因為佢嗰個包咧係比頭先嗰個係更加煙煙韌韌咁樣啊，佢嗰個彈力程度係你咬完之後咧，你要見到佢慢慢咁樣回彈翻嘅。如果大家係一大早準備出發，可能去遊步園啊，去邊度，跟住同成班朋友喺度一人揀一款，跟住我將一啖，你將一啖，試晒唔同款都幾開心㗎。好啦，等陣嚟到呢個大樓啦 ，Aso Fukuoka， 佢入邊咧就係成棟咧都係俾大家喺入邊係可以玩足半日啦，有唔同嘅娛樂設施啦嚇。頭先咧我見到佢而家咧仲有一個 Sanrio 嘅限定展，但係我今日咧最重要咧就係去一個好靚嘅互動裝置 TeamLab。就係呢度啦，就係呢一度啦。今日就係要嚟呢一個 TeamLab 啦。頭先咧，我已經同弟弟去會合嘅。This is my buddy today. Will. Hello. こんにちは。福岡へようこそ。好啦，入去玩啦。嚟到 TeamLab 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TeamLab 啊？我數數手指咧，即係講緊疫情前，我咪6、7年前去過東京嗰個啦。咁其實東京啦、大阪啦同埋福岡都係有 TeamLab 嘅，但係佢哋嘅主題咧係唔同嘅，而且咧唔同之餘，仲要係每隔一段時間咧都會改一個主題。而福岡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森林運動之森，好正！
TeamLab 係一個沉浸式嘅美術館，希望你唔只用眼睇，仲可以同啲藝術互動。好似今次福岡嘅2個主題，第一個捕捉同埋收集嘅森林，唔止可以入到去一個色彩繽紛嘅森林，同恐龍影相，仲可以 download 個 app。對準啊，對準啊，會，哇！成功捉到呢一隻啦，哇！可以咧認識下呢一個係晚期嘅侏羅紀公園，哇！真係可以學到呢一個龍嘅品種㗎喎。射箭，收集你嘅恐龍仔。而另一個主題運動之心，就好似進入咗一個好夢幻嘅未來世界咁。好得意啊！你呢度踩咧就係踩佢一個顏色嘅波波，哇！我而家踩緊呢個，哎呀，踩錯咗啲。地面同埋牆身都有唔同嘅立體光影，喺入面跑跑跳跳，哇！真係可以玩到好 high 㗎。完全係嗰啲情侶拍拖嚟呢度啱晒啊！話我好驚啊，我好驚啊！跟住之後咧就話唔使驚㗎，我扶住你啦。但係我拱咗佢行嗰個最難㗎咯。喺度可以同瓊珊一齊游水喎。呢度超級靚喎，係一個萬花筒啊！有一日你喺森林入邊行，突然間你遇到，估唔到無論1個人定係2個人都玩得咁開心。旅行就係試下唔同嘅嘢啊嘛，最後梗係要試下 TeamLab 嘅經典互動遊戲啦。好，我哋睇下呢一隻傻貓會變成點嘅樣啦。哇！一齊畫個公仔，跟住就會即刻變成一個藝術品喺度遊走噶啦，超級攰啊！點解我用翻到咁攰？好啦，喺 TeamLab 玩完咧，我哋都攰噶啦啊！咁落一層咧就有一個 food hall，入邊咧有齊好多各樣美食啦，有燒肉、有拉麵、有豬扒飯。佢呢一個壽司都好正喎，好似呢一個有壽司又有呢個天婦羅。如果我想簡單咧飲個咖啡，有呢一間 Fook Coffee。呢一間好似都幾出名嘅喎，係嘛？ It's really good. Yes, it does look, and that's super Fukuoka because of the mentaiko. 哇！嚟啦！頭先咧佢拎落嚟嘅時候咧，佢隻手一震一震啊嘛，跟住我見到咧嗰個牛肉咧係咁樣係少少厚切咧咁樣震一震，好似好正咁啊！同埋咧，你見到佢嗰個肉質咧係有少少滲咗啲紅色出嚟嘅。哥哥仔咧佢就嗌咗一個福岡特色，上面係有明太子嘅。跟住我見到喺下面嗰個肉咧係有啲血紅色，我覺得佢嗰個都幾正。佢呢一個咧係偏向少少係瘦肉嚟嘅，但係咧唔會係嗰種好硬唔到嗰種。哇！唉，真係初次約會係非常之緊張。剛剛好。牛脷燒到啱啱好，真係好緊要。你睇下佢中間嗰個橫切面，你見唔見到啊？少少粉紅牛脷係食落去彈牙㗎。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咧絕景3兄弟啊，有得攀石啦，同埋玩呢一個咧係自己玩嘅雲霄飛車，即係咧佢係吊住你，就喺呢一個雲霄飛度超。其實我好想玩呢個，但係我都幾肯定，以注重安全嘅日本人嚟講咧，我體重應該係唔過關嘅。咁我哋就睇下可唔可以玩佢哋呢個斜滑梯啦。果然啊，我哋超過咗，就係呢一度啦，就係呢一度啦。嚟啦！頭先咧入嚟嘅時候經過咧就係見到呢一個，我最驚咧就係玩咗一半咧，唔知會唔會跌咗喺呢一度咧。OK， 要瞓低啲嘅。啱啱食飽。OK。我都 OK， 哇，好正啊！唔算好得人驚嘅。Let's go！ 哇！
仲會嚟到一個幻影嘅，佢話趌高啲咧會快啲喎，咁我慢慢嘆啦。佢哇錯哦，哎我收啲啊唉，咁樣俾人唔拖真係太好笑啦！早晨啊，咁多位，佢話玩完之後咧，哇，成個人斷晒電啦，所以咧我翻酒店昏迷咗幾個鐘，醒翻嘅時候已經係9點幾10點啊，就係食咗個便利店嘅晚餐。咁今日咧，終於帶大家周圍去啦。咁而家咧，我就要踩大概30分鐘去我第一間食店。唔好講咁多啦 ，Let's go！ 天氣好，心情好，係嘛？大蠔公園到着，我頭先咧發現我想去嗰間鋪頭咧，仲有1粒鐘先開，咁所以咧中間會經過大蠔公園嘅，入去同大家睇下風景，飲杯咖啡，再繼續出發。不過呢一架 Tokyo Bike 有啲料到，我基本上呢條路隻腳係唔使喐嘅，呢度就要喐下啦。我同大家一樣啊，都係朝頭早喺度做運動嘅。踩咗我8000里路雲和約，終於嚟到我嘅目的地啦！嚟食拉麵啊，好攰啊！Tokyo Bike咧嗰個座位咧好細啊，坐到我都有好痛啊！呢度開咗半個鐘啦，就已經咧要排隊入啦。好啦，入到嚟坐低咗啦。呢一間餐廳咧非常之舒服啊！我頭先踩單車嚟到咧係要穿過好多嘅民居啦嚟到，我見咧好多人嚟呢度食咧，佢都係着拖鞋嘅，即係可能係住喺附近嘅人。咁我點樣認識呢一間鋪頭嘅咧？就係琴日我哋嘅靚仔哥哥牛標，我問佢有啲咩好食，佢一嚟就諗到呢間鋪頭，佢話係佢食過最好味嘅呢個豚白湯嘅拉麵，白雪雪飲啖湯先。佢濃得嚟咧，佢上面咧有，因為佢又放咗一啲好似檸檬咁樣，等佢咧嗰個味唔會話太油膩，係好舒服嘅感覺。頭先我飲嗰啖咧，仲好似隱約食到嗰啲豬骨嗰個膏啊，豬骨嗰個膏啊。佢個麵咧係俾個湯包晒，食個麵咧都會感受到嗰個湯好濃濃咁樣包住佢嘅感覺。佢呢個咧仲有一個好似燒咗嘅豬皮咁樣，有啲似我哋平時食豬油渣，大概係咁樣一片烤咗嘅豬皮咯。因為佢呢間鋪頭咧話佢係其實係創意麵嘅，即係同平時我哋食嘅拉麵唔同。另外咧，佢呢度咧仲有配一個飯嘅，佢有幾款飯揀嘅，咁我就揀咗呢一個，佢寫係豚竹玉子飯。驚喜喎！少少辣辣地嘅咖喱底，係啊！我揀咗個咖喱肉做飯啫嘛，微辣咧，好味喎！又忍唔住嗌一個可樂。頭先踩單車咪太辛苦啊！你睇下佢個籮柚真係好細啊！佢呢個籮柚係咁喎。人哋籮柚係咁樣啊！我籮柚幾有肉都覺得好痛啊喂！被大山包圍嘅感覺就是讚啊！咁啊頭先咧坐咗大概2個幾鐘嘅車程咧，就嚟到熊本縣啦！哇，感受下嗰個空氣，聽下哇！
頭先係咪有隻蜜蜂喺我鼻上面？我哋而家咧第一個景點咧就嚟到上色見紅野座神社。哇！今日行嘅幾個景點咧都係好熱門嘅景點，所以咧可能我嘅介紹都係好熱門嘅介紹啊！大家將就一下嚇。哇，幾好喎，唔錯喎，比我想象中都可以好寧靜咁樣感受呢一個地方。因為頭先我哋去到休息站咧，係勁多旅遊巴，我驚嚟到咧會好多人，咁所以我而家都要安靜啲。咁呢一個上色好長個咩？上色見紅野座神社咧，佢呢度最為人熟悉咧，就係佢有97座呢一個嘅石燈籠，再加埋佢旁邊咧嗰啲好高嘅森林咧，哇！呢個畫面真係有啲 feel 啊！有啲人咧就會話呢一條路咧有種好似通去異世界嘅感覺。你所有嚟過呢度嘅人咧都係聽到一個介紹噶啦，哇嚇！將就一下。哇！即將進入神社呢一段真係好靚，沿路咧你感受到佢兩旁嘅植物咧好有生命力嘅感覺，即係其實佢咧可能係只係有啲微風喺度吹嘅啫，但係咧就好似喺度咁啊，hello， 我係新誕生嘅樹葉啊，我嚟到呢一個世界啦，好似喺度跳舞咁樣嘅喎。我又癲咗啦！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個叫做草千里嘅地方。頭先咧沿路咧，哇！嗰啲山啊，哇！嗰啲花啊，真係令到我好想唱一首歌。但係咧，而家我哋咧先要去食飯先。我食完飯咧，去到嗰邊，我再唱呢一首歌俾大家聽。大家可以估下我想唱咩歌嚇？各位嚟啊！極速傳說啊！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咁靚嘅景點咧，但係時間咧只有1個鐘零10分鐘，我哋要完成食飯啦，行樓下嗰啲咩 coffee shop 啊、手信店啦，仲要行對面嗰個嘅大草原，1個鐘頭零10分鐘。好。嚟到阿蘇咧，其實佢呢度好出名嘅就係食一個馬肉料理啦。我都有少少想食下嘅，但係咧，畢竟我個生肖同馬都有好密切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最後把心一橫，決定唔嗌啦，唔食馬肉料理啦。咁但係嚟到呢一度，點樣都要食翻啲呢度先食到嘅。咁我就嗌咗我最中意嘅阿蘇嘅香土料理啊。咁佢哋呢度嘅香土料理咧，同我啱啱咧喺宮崎食嘅香土料理咧，啱啱好係一種相反嚟㗎。因為阿蘇咧，你見到佢而家咧係喺一個高山高原嘅地理位置啦，咁所以冬天嘅時候係比較凍啲嘅。佢哋嘅香土料理咧就係一個暖粒粒暖胃嘅麵嘅湯啊，即係好似台灣叫做咩嘅打咁樣啦嚇。佢呢個湯似咖喱湯咁樣。佢呢個湯完全同咖喱湯冇關聯嘅，佢有一種好似薯仔湯嘅感覺。我即刻想試下先，唔係薯仔湯，但係咧，因為佢會加好多呢個根莖類嘅蔬菜，紅蘿蔔啊、牛蒡啊、薯仔都有機會出現啊！冇錯，但係哎呀，你都見到啦，但係個麵咧就唔係我想象中。你睇下，佢夾都可以夾斷嘅。嚟到呢一個大草原啊！我無論時間幾緊迫，我嚟到呢度我都一定要高歌一曲，因為實在係太適合唱呢一首歌啦！嗱，大家俾大概10秒時間我嚇。錄音裏草坡上，
讓我胸今日再展，拋低了心底倦，讓我走向大自然，在燦爛陽光裏面。我見到咧呢一個山頂墩墩呢度咧有人行緊啊，應該係要撞，但係我哋時間關係，一個鐘頭10分鐘就應該唔預我哋行嗰度。哎呀，嗰邊仲有個好靚嘅湖添，唔緊要啦，最緊要喺呢一度做一樣嘢，就係要喺呢一度飲翻個阿蘇牛奶啊！哇，好似要賣廣告啊嘛。同今朝我喺便利店嗰個都差唔多，但係好飲嘅。草千里呢一個位於熊本縣阿蘇山嘅大草原，係喺大概3萬年前形成嘅火山口遺跡，可以遠望到火山嘅白煙㗎。雖然喺度就收到導遊嘅消息，話今次就去唔到阿蘇火山口啦，但係喺呢一個草原行下都夠晒開心㗎啦。我覺得咧呢一度好舒服嘅就係喺呢一個咁大嘅草原入面啦，所有人都變得好渺小啊！係咪即刻覺得煩惱都變得特別渺小啊？最後離開前呢，要同大家分享呢一個門啊，因為呢一度咧係有得騎馬活動，所以我諗佢為咗唔好俾啲馬走失咧，佢呢個門係喂嗱呢個位你見唔見到啊？俾我睇頂盡咗㗎啦，頂盡咗㗎啦！下次再嚟咧就要縮肚㗎啦嚇！離開草千里之後，我哋去咗黑川溫泉。我覺得喺呢一度可以住翻1晚溫泉旅館呢，就舒服啲。不過因為今次係一個 one day tour，我哋淨係可以留大概1個鐘嘅時間食個甜品，咁就趕住走人，翻返去福岡市中心啦。好啦，嚟到晚餐時間，就係我覺得好有意思，我好想試下嘅一間70幾年歷史嘅鋪頭。個咧叫做虎飯啊，我唔知我有冇食過，但係我就冇乜印象。其實佢咧就有啲似係香港嘅煲仔飯，但係佢係日本版嘅煲仔飯。佢嘅外表當然係唔夠嗰啲壽司咁花巧啦，但係咧，你知我咧，我份人咧就係中意呢一種咧，好踏踏實實咁樣嘅感覺嘅。佢呢一個虎飯咧，佢個煮法咧係佢會將啲米啦同埋啲高湯咧一次過就係放落呢一個煲度，跟住咧就喺度煮到嗰啲飯咧係吸晒高湯嘅。哇！所以啦，打開非常之香。食落去咧係甜甜地嘅，咁放落口咧，哇！嗰個飯嗰個香氣咯，就會喺個口度。如果你覺得食燒肉食到好熱氣，又或者咧食壽司食到凍冰冰，不妨可以食翻呢一個飯，暖下個胃。即係佢唔係花口嘅味道，你睇到佢樣就係嗰個味噶啦。